成個澳網嘉年華咧就係分成地面同埋樓上兩個部分。咁地面咧就唔使票嘅，樓上個部分咧係需要自己買票，或者咧可以參與一啲打卡做任務，咁最後都可以攞到票嘅。咁我哋之前咧已經成功預約咗澳網呢個活動入邊呢個穿線大師課，咁就可以直接有票啦。因為我哋到咧就已經遲到咗少少啦，所以換咗票之後咧就直接先上樓去睇下樓上嘅部分。呢部 lift 咧都好快，唔夠幾秒鐘咧就上到55樓啦，所以其實我都有少少耳鳴咯。出咗嚟第一眼見到就係呢啲類似 LED 柱咁樣去介紹翻啲球員。穿過咗呢個咧之後就係講課嘅呢個活動場地。呢位叫做黃海嘅穿線師，後嚟查翻呢，原來佢好有名㗎，係中國第一批入大滿貫嘅穿線師之一。不過佢話佢而家呢，其實就好少即係 actually 去即係穿線，一般都係講課啊，同埋指導下啲人點樣去做。呢個活動佢咧就主要係分享翻一啲巡迴賽或者大滿貫賽場上啲球員或者球拍啊穿線磅數嘅一啲故事，其實咧都幾有意思嘅。咁佢都講咗好多球員我哋都識嘅，男女都有。之後就會穿過呢個花園。行入呢個模擬嘅澳網賽場出場通道，準確啲嚟講應該係 Rod Laver 呢個球場嘅通道。咁兩邊就係澳網歷年嘅男女單打冠軍場展示，有好多好熟悉嘅名啦，特別係李娜，中國現今為止唯一嘅大滿貫冠軍啦。行完呢個通道就係呢兩個如假包換嘅澳網男女單冠軍獎盃啦。不過呢套獎盃上面呢，就係冇刻啲冠軍球員嘅名嘅。負責睇住獎盃嘅工作人員就話呢，呢一套獎盃主要呢都係全球巡迴嘅，就唔係我哋見到上面有好多名嘅嗰套啦。咁同獎盃影相呢，淨係可以眼看手勿動。仲會展示翻一啲澳網嘅周邊，比如比賽用球啦，仲有之前非常之 hit 嘅球員同款水壺。今年呢個款嘅壺一壺難求啊！咁其他仲有一啲就係簡單 copy 翻澳網嘅擺設，就冇咩特別啦。55樓就睇完啦，咁再上一層56樓就係360度嘅觀光層。我都行咗個圈，係咁意望下啲上海市景。咁內環嘅基本上都望到，譬如話浦東嗰個世博建築我都會見到啲。不過咧天氣唔係咁好，所以咧能見度有限，又有啲凍，係咁依行下就走啦。57樓咧就係復刻澳網最大嘅中心球場 Rod Laver 呢個，不過呢度咧就真係細咗啲啦，而且當日有飄雨喎，咁我望兩眼就撇啦。不下去，太湿了。趁住未天黑，快啲睇埋地面嗰啲活動先。地面呢度呢，有2-3個場呢係有發球機玩嘅，唔使錢，咁我都試玩咗下。場地呢就細咗啲，不過算係可以試打下 Yonex 啲新拍。咁呢個大啲嘅球場呢，係要網上預約成功先可以嚟玩嘅，係有專業教練嘅體驗課，不過就名額比較少，我就搶唔到啦。其他位置就有嗰個唔同嘅澳網贊助商佢自己嘅一個裝置咁啦。最後其實先係我哋呢次嚟嘅重點，就係呢個免費嘅球拍穿線服務。咁穿線嘅就係啱啱樓上分享嘅嗰位大師，佢都係一邊穿線一邊同我哋分享下啲經驗啊。其實佢都幾健談嘅，咁我哋
有咩問題呢，佢都會可以答嘅，都會答，咁當同我哋傾偈咁咯。等咗好耐啦，咁終於就穿到呢個新嘅扣額啦。嗰個穿線嘅老闆呢，其實佢自己有店，都幾健談啦。咁呢個顏色呢，我覺得都幾得意。咁呢，我哋由天光到而家天黑，終於完成穿好線啦。好啦，拜拜。